各位觀眾，今日呢，我就帶大家去柴灣一間好出名嘅燒味名店啊，好多明星都幫襯過㗎。咁我就嗌咗一個叉油雞飯拎走，一齊睇下呢盒價值55蚊嘅叉油雞飯質素如何啊！拎咗呢盒飯之後，我就用咗6分鐘左右嘅時間，帶咗佢返老家準備開餐。對上一次食叉油雞飯呢，已經係4個零5個月之前啦，所以今次買呢盒叉油雞飯，我真係充滿期待㗎，希望佢好食啲啦。嗱，作為一個柴灣嘅老街坊啦，曾經都幫襯過佢無數次嘅，我敢講佢嘅燒味調味同埋火候呢係恰到好處嘅。但係佢引人詬病嘅地方呢，就係好多時都會搭一啲垃圾部分俾你喎，唔知今次呢盒飯又會唔會中伏呢？大概10年前，我係新牌仔揸車嗰陣，曾經揸住部車泊咗喺新桂香門口，同樣係order一個叉油雞飯。結果呢，佢就俾足面斬咗大隻雞髀，搭一啲半肥瘦靚叉燒俾我。又試過街坊裝咁樣行過去買盒叉油雞飯，結果佢就斬咗隻雞中翼，斬開幾截俾我，加一啲瘦叉燒啊。盒飯好唔好食呢？真係好睇你彩數啊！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已經打開咗呢盒飯啦。請大家聽下我當時實時嘅 comment 啦。哇！呢嚿完全係食唔到喎，即係呢嚿搞唔掂喎，呢嚿成嚿都係呢嚿，哇！肥到咩？呢嚿肥到咩咁？唉！呢嚿又係啲唔係好食得嘅喎，呢幾嚿都基本上呢邊呢就有幾嚿瘦叉啦，瘦啲又唔係半肥瘦啦，咁啊瘦叉睇下鍾唔鍾意啊？撥開啲薑蓉睇下先。今次似係一隻雞劈劈定係咩呢？雞劈劈嚟我頂。新桂香真係總係令人失望啊！唉，陰公，算啦，好一餐唔好一餐啦。呢幾嚿咁嘅硬筋啊，應該咁講，筋加少少肉啊，基本上唔食得㗎，係嘛？啲筋加肉根本上就咬2啖要掠出嚟。呢嚿呢又肥到黐線，係嘛？又係唔食得嘅。總之佢啲叉燒呢，嗱呢一半呢完全都係唔食得嘅。嗱呢一半呢食得嘅得返4嚿啦，咁啊都好少少嘅，咁啊瘦叉嚟嘅。雞就整嚿，即係我冇睇錯雞屎忽啦，你俾嚿雞屎忽我有冇搞錯？唉，又跌錢啦，55蚊一盒嘅新桂香叉油雞飯。唉，質素真係好一般啊！正如大家所見啦，當時嘅我呢係非常之失望嘅，搭咗10幾個鐘頭飛機由曼城返香港，落機第2日我就返柴灣食呢個叉油雞飯啊！結果佢就斬啲咁嘅料俾我，真係火到嚟啊！嗱，無可否認呢，新桂香啲叉燒調味同埋火候呢都係唔錯嘅，但係你搭啲咁嘅垃圾料俾人，會唔會有啲過分呢？嗱，如果大家呢慕名而嚟，特登入到嚟柴灣食新桂香嘅燒味呢，咁我諗大家一定要有心理準備，見到盒飯入邊有太多垃圾料嘅話呢，就唔好太失望啦。呢個新桂香叉油雞飯開箱呢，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幫手免費訂閱呢個頻道，俾個 like 呢條片同埋 share 條片俾朋友睇就最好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